咁即係點啊？是但咯。咁即係點啊？你都落咗啦，問我做咩啫？我嗰陣時唔知點算好啊！我其實想同你講咗好耐，但我揾你唔到啊！你可以打電話俾我㗎。你明知我同我媽中意細路仔㗎嘛？唔得㗎！咩唔得啫？咁咪結婚咯！結婚？你有中意過我咩？我都唔信你會中意我一生一世啦。如果係咁嘅話，個 BB 仔出咗世咪盞受苦。我都話過唔係成日對住你先叫做中意你，係咪啊？誒，算啦算啦，你都落咗啦，你叫知會我啫嘛，你有冇諗過我㗎？我有啊，對唔住啊，我嗰時真係唔知點算好啊。醫生佢話我唔生得，仲要生我出嚟都係弱智啊。我嗰時同你講過㗎啦，你話唔生都冇所謂嘅。你根本就嫌我窮，唔生都冇所謂，結婚當。你走先啦，我諗住留耐啲幫下手。你唔使趕住翻去開台咩？唔去啦，你睇下幾陰公，個靈堂得咁少人。你哋走先啦，我都走㗎啦。你唔諗住守嘢咩？唔守啦，守乜鬼嘢？你有冇人性㗎？嗰個係你嘅女嚟㗎。如果我女有事啊，我會好緊張㗎。你老婆走咗之後，淨係個女陪你，佢咁孝順你，唔該你對佢好啲啦。咦，咁早嘅？我啱啱諗住去街添。飯都未食就掛住開台啊？唔係，你間房窗簾布爛咗啊嘛，我出去幫你車嗰塊啊嘛。唔該，媽咪。啊，我廚房煲咗啲湯啊，媽，你去飲啊。媽。嗯。我有咗。我知。其實我都睇到呢份報告。你自己有咩打算啊？我想生佢落嚟。我係咪好冇用啊？
咁唯有叫你爹哋遲多幾年退休咯。媽咪咪打少幾圈咯。乖啦，好啦，又去飲翻啲湯啦。媽咪要車翻啲布簾。其實死唔一定可以解決到問題㗎。有啲嘢我真係唔知我可以點做。俾着係你，你會點做？唔知，我都唔知可以點做。